快啲食！而家咧，我哋可能會去換房啦，因為咧呢個房有個好 annoying 嘅好嘈嘅聲音，咁佢幫我 check 緊，唔係任何機器問題，因為熄晒所有嘢咧都有呢個聲。可能係啲冷氣電機嗰啲聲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嘈，所以而家等緊換房，不過就唔知換唔換到。最後咧都係入得翻我哋原本嗰個房，佢掂翻自己個篋，發現會點解個篋震嘅，跟住開篋睇下，原來佢個電燒炮開咗，就係個電燒炮嘅更聲。好啦。快啲食，好吸引啊！佢呢度好出名呢一個sangria lassi，佢大酸橙味好出，冇早幾日嗰幾杯咁差，呢杯甜。水果個味出啲嘅新鮮啲，之前就好似紅酒味重啲。試下睇下呢個應該係洋葱啦，跟住呢個哇真係唔知咩嚟㗎，雜菜嘢啊！呢個係咪嗰啲椒嚟㗎？呢個啲番茄嗰個係。哇！但係好吸引喎，呢啲真係西班牙先會有嘅特色。咁你食邊個啊？一齊食啊！一串係蝦，一串係椒，慢煮吞拿係嘛 ？Beef tartare，哇！上面有皮芝士，好正。我哋決定嘗試下窮食。發現出去食嘢咧實在太貴啦，每一日咧平均都要使成2000蚊港幣。晏晝就會去食啲平少少嘅嘢，試下啲 local 啲 raw 啲嘅嘢食咯。早餐我哋食罐頭，琴日喺 supermarket 買咗罐頭，呢個係個青口，呢個似係筍啦，我覺得個樣好好味啦。呢個咧其實真係唔知乜嘢。琴日咧個餐廳嗰啲一串串嘢裏面都有呢個嘅，一葉葉嘅衣，但又唔係洋葱啦，又唔係成。哦，會唔會係筍頭啊？呢個係。可能係。琴晚嗰個好食好多係嘛？係，清淡啲嘅，酸嘅味都少啲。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同食嚟講 OK， 係1個7.9。下次可以試下2個幾多個。哇，腍到咁嘅個質感，哇掹唔出嚟，好透明啊！呢個筍係蘆筍。好味，好想。呢個貴啲，所以好食啲。佢特價緊啊！我覺得個青口咧可能係辣嘅，未必嘅。好味。辣嘅。應該唔係。好多人排緊隊，唔知係買飛定乜。哇，都好多人喎，小心啲財物啊！聖家堂咧，而家可能好賺錢啦，跟住咧多咗好多錢去做 maintenance 或者翻新。佢而家有啲位咧可能好白淨啦，跟住呢度加咗啲字啊咁樣啦，但係成件事就即刻好似公主童話嘅城堡一樣，冇咁有好古舊莊嚴嘅感覺啦。喺呢度排隊入嚟啦，佢會 check back 啦，嘟 QR code 啦，跟住就會嚟到呢度噶咯，正門位置。今日好多人啊，full晒啊！
跟住咧搭咗一個站嚟到聖十字保羅醫院站啦。上網買咗飛咧 QR code 嚟到兌換呢一張飛，跟住佢又會俾依一個貼紙你要貼喺個身度。好靚嘅質感喎，呢啲白磚牆。哇！佢有個 model， 哇！呢個醫院都幾大喎。就係個醫院正中間一條花園嘅位置啦。呢個係當年冇修葺過嘅病房位，所以見到佢啲牆啊、上面啊都會有剝落嘅情況，歷史嘅感覺。食晏，希望佢嘅價錢係平平地啦。係啦，咁啊符合我哋今日咧食平啲嘅計劃。入去咯。呢個係1+2嘅 set 啊，咁我就嗌咗呢個嘢啦。佢就成個麵咁啊，頭盤已經，跟住仲有個味，已經好食啦！你話？呢個只係1。係啊，呢個係咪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啱啱試咗啲啲。魚食咧，我揀咗呢個魚，佢就揀咗一個牛面豬燈。小食加埋冰咧，都只係14個9，符合我哋今日要食平啲嘅計劃喎。你食個1咧已經飽咗70。係啊，因為你個炒麵好甘啊。係。我有食埋你個包咧。我呢個魚咧都幾厚嘅，我估計啦，佢可能係一啲海魚啦、深海魚，所以咧佢個魚肉係硬啲、韌啲嘅，彈口啲，唔係好清甜。14個9一個餐，再加杯酒，都抵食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歸義公園，行咗10分鐘去搭巴士，搭巴士7分鐘。再行9分鐘，但係所有行嘅路途咧都係向斜上方行山，所以而家咧你 feel 到我哋係有微微嘅喘氣。係可喘氣。係啦。講錯咗添。咁本身我係買4點半鐘嘅飛，但係而家咧2點50分佢都肯俾我入，咁都 OK 嘅。如果唔係我就會揾個地方坐低飲嘢啦。而家可以入就好啦。你唔熱啊？涼涼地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熱啊！你熱唔想拎住真係好明顯，扮細心啦喺我鏡頭前。驚你熱啊！我哋嚟咗自助洗衫，喺呢度撳你揀入咗嘅洗衣機個 number， 跟住俾錢。12號呢個機洗26分鐘之後擺嚟呢邊再乾。魷魚同墨魚加埋一齊嘅一個波波。Ravioli is my friend。
我哋今日嚟到呢個聖約瑟市場食嘢。一入到嚟已經買到嘢，我本身仲諗住話先行完 Dior 啦，再行 Louis V 啦可能，咁但係其實我本身人生真係好想擁有一個 Dior 先，係 entire Europe 西班牙嘅稅率係最高，所以我一定要買啊！嗰一刻我就話。呢個係第二對，我自己本人覺得細細地啱我。頭先嗰個咧前珠同後珠都大托嘅。我人生第一個嘅 Dior 袋，雖然都赤赤地痛。而家輪到男士課金，又入坑買嘢，最後買灰色呢個。係你嘅袋同我嘅 scarf。OK，拜拜。又飲成 beer 啦，湯。好靚仔啊！呢個海鮮焗飯正啊，終於食到啦！同埋今次平好多，係13.9咯。抵食又好味嘅，佢係 risotto 嗰啲質地，個飯質比較有咬口，好香。